朋友介紹，話呢隻肝腎力幾好啊，咁就食咗好耐啦，都好多年啦，唔記得啊，咁耐啦，起碼都有3年以上啦。係啦，你哋嘅產品咧，我之前未食之前咧，就有時去夜鳥咧都有試過4-5次咁多噶。咁我食咗呢個產品咧，我就有叫改善啦，改善到咧有時咧係2次，係啦。咁咧即係話咧2-3次已經係好，即係好好噶啦，起碼唔使起床起咁多啦。特別係天冷啦嗬，咁啊真係我就係好中意你哋嘅產品。咁去到咧醫生都係話，有改善啊，幾好啊，咁佢就係指數好好多啦，抵啲啦咁咯。咁我食呢個咧，唔好覺得話好似食西藥咁，西藥咧會個人好疲勞噶，好攰噶，又好想瞓覺噶。咁我食呢個咧就冇呢啲現象，冇呢啲現象嘅話咧，所以我就中意呢個產品，我對買就係咁嘅原因啦。